咁嘅話，叫保羅先生翻到過去。唔得，我唔會去嘅。嚇！而家啲魔盡受晒傷，得翻巨神傳機可以打低隻邪面獸嘅咋。不過，我想令馬布斯拿有翻笑容。咁所以，但係如果我唔理市內嘅人走咗去，就算馬布斯拿嘅性命救得翻，佢都唔會開心嘅。馬布斯拿希望我可以做大家嘅英雄。保羅先生，係咁就由我翻到過去嘅休頓海姆啦。你去？你點去啊？消防車，我知道你好辛苦，但係你帶我去啊。好，因為嗰次遠征我都有去到，我有當時嘅記憶㗎。原來係咁啊！不過得你一個，我唔放心喎。來來，我哋都去。知道完成使命嘅同時，大家互相幫忙，早日達成每一個人嘅心願。沖流，你係咪想咁樣啊，隊長？嗰個，你哋試下啦。係咁拜託你啦，沖流，請你成為馬布斯拿佢嘅英雄啦。實現願望保證，快去討伐羅馬島嗰陣前少少嘅時間啦！